好，嚟個恒指早盤分析，畫翻啲線先。我撳咗個月線圖，即係每一支巴咧就係等於一個月易畫啲。咁打咗頭尾整兩條落去咧，其實都冇乜關係嘅。我哋只知道跟住呢兩條線嘅底部買向上係有着數，呢兩條線嘅上呢條線嘅上邊買向下係有着數。咁我哋中間再劏一刀咁上下啦。咁就好舒服啦。咁啊，知道而家已經係過咗一半以上，差唔多到三分一個呢啲 area 可以買跌都買跌係，就咁計數學嚟計都有着數啦。咁我而家再較細啲嘅攤分周線圖。好啦，周線圖咧，我哋睇到嗰陣時咧就係呢度坐落嚟一個好明顯嘅跨住一個灰色格嘅橫行。一頂兩頂一底一底，我哋叫話，跟住功能上回測買向上，功能上回測買又向上，跟住落嚟都可以呢度繼續買，因為始終都係嗰個發力底部啦，買上去啦，咁佢行緊個上行震盪軌跡啦，都係行緊上去嘅。咁其後咧，咁繼續跟住之後就開始冇乜力啦，震下震下啦。咁我哋喺呢邊畫翻啲阻力線先啦，因為得三條線唔係好夠嘅。咁呢度一條啦，跟住再嚟呢度都有一條啦，呢度睇到佢發力撞落嚟，回測翻落，咁咪話條即係呢度阻力啦。呢度發力回測翻，咁上嚟咁即係阻力喺度啦。呢度又有一條都留咗一條先，呢度發力未回上嚟，但係呢個係爆開去嘅。咁呢啲位都係一個線位啦，咁亦都啱啱好啊！呢啲線都喺到呢度就停一停噶啦，因為呢啲係真係啲貨喺度買錢向落噶嘛。咁之前咧我就話喂，未出呢支巴之前咧，我就話喂，呢個位一定要買跌啊，好靚啊，真係，因為呢個位我哋睇到啦，一落兩支周線圖嘅巴上嚟。就落，即係嗰個叫做大戶觸發到趨勢啊！咁落啦，呢度都落到成兩三千點嘅。咁呢度又係同樣啦，希望佢睇下會唔會落到最少都千零點啊！諗住跟住就睇睇先，上翻嚟啦，咁咪變咗落唔成喎，即係冇呢啲咁嘅兩支一支陰燭，跟住一支陰燭回上，跟住呢度又係一支陰燭，跟住一支陰燭回落，冇咗呢個局啦。咁冇咗個局，我哋就要入去裏邊慢慢搞啦。咁我哋知道而家個局係佢會咁樣咯，呢度兩條黑色線就第一馬向上，就上馬向底咁樣咯。我哋知道呢個佢個 range 咁樣跑嚟跑去，但係唔知點跑。咁我哋要開細啲睇下。我哋開個4小時嘅圖啊，我哋淨係睇住呢兩支啊，黑色線啦，入最高嘅咯，去到好啦，我哋呢度都放寬通少少，OK。好啊，我哋睇到佢當日有條紅色線嚟喺度拍啦，落到嚟呢度上去，咁咪俾條線佢啦。咁呢度有支持啦，係咪？咁綠色啦，阻力咧，我哋叫做阻力。咁跑咗幾多點啊？呢啲位啦，都跑咗七八點啊，即係未如理想啦。咁我哋再睇上邊啲阻力喺邊度先？喺呢兩條黑色線嘅裏邊嘅阻力，我哋慢慢揾佢出嚟。咁
呢度趌上去，我哋睇第一條啦，喺度啦，呢度爆開爆落嚟啦，呢條啦，咁啊呢度都有條嘅支持變阻力嘅啲線喺度，咁啊最終就喺呢度啦，又超咁上下位啦，誒高位586啦，56,586 OK，我哋就係綠色嘅突破，就係阻力就變翻支持，呢個就係阻力，紅色就係阻力，綠色就係支持，簡單啲。跟住呢個我哋刪走咗佢啦，完咗啦。我哋喺呢個線都俾翻條支持阻力線佢啦，大約呢啲 area 啦。呢度之前都有講到嘅，我都話喂，呢個位都係一個突破回測位向上啦，咁咪掂咗啦，26262啦，咁啊跑咗啦。好啦，咁而家咧價格落嚟，發動能落嚟，震上嚟，爆開咗上去，坐翻落嚟，咁啊可以假突破啦，落啦咁啊落啦，落唔到喎，俾呢一個綠色線頂翻上去，咁成件事咧，佢又做咗個 high high 喎，high 咧就即係咁不斷升就不斷 high high 噶嘛，更高的高嘛，不斷跌就不斷撈一撈嘛，咁我哋梗係希望佢如果買跌就撈一撈啦，咁而家嗰個順勢係升咯。但係呢度都有個阻力喎，呢度都係個阻力嚟喎，都可以咁樣跑個局，可唔可以？雖然佢行唔到趨勢觸發嗰下好靚咁樣呢個位，因為呢段好大力噶嘛，佢行唔到呢一段咧，係啊，佢行唔到呢段，咁樣衝落嚟，佢做唔到，佢反而咧俾佢收復翻，再用呢段動能嚟收復翻嚟。咁即係而家我哋冇一個好靚嘅 set 係跌啦，即係一個趨勢型嘅跌，佢做唔到。但佢可以做咩咧？佢有兩個都仲可以咁樣嘅喎，佢都未死得晒喎。佢可以咁樣做一個下行震盪都得嘅喎，都可以震落去，可以咁樣震落去。咁啊，睇一睇佢點樣行啦。咁啊，最近期嘅呢度有個橫灰色格嚟用橫行啦。跟住之後假突破上嚟，又做翻個假突破落翻嚟，踩翻用住呢段波段嘅618啦，上翻去啦，上去嘅時候就踩翻條綠色線啦，呢度突破踩上，咁而家上到嚟呢度咧，就紅色線我想買跌，綠色線我想買升，咁個價格又喺到呢個位度，曾經喺度即係琴日啊，係咯，喺度一上一落，做咗個橫行，佢一係咧。嗱，我計佢一係咧就係咁樣落嚟，掂一掂，收落嚟，或者更低，即係佢會咁樣，我會預計佢咁樣。第一個劇本佢會咁樣跑，第一個劇本係咁跑，呢度要落好。第二個劇本咁即係話我呢個位買跌啦，係咪？咁我又着數啦，咁樣衝落嚟。第二個劇本就係佢係咪真係點都係得呢一招嘅，衝上去，落嚟，再上一陣，嗱打上打頂。
咁呢個位咧，我係要買升嘅喎。咁我就變咗，我早餐我就喺度，早盤我就喺度兩條綠色線都掛盤咯。呢度係買升，紅色線係買跌。咁啊，因為第一下點都嚟呢度先落啊嘛。咁即係話我呢度買咗落嚟嘅時候，我到翻綠，我喺上面買跌，我到綠色線咧，我就推補盤，或者我將我嘅價或者食一半啦，或者食三成啦，咁起碼有毛利先啦，跟住又唔會輸先啦。跟住呢度又買咯喎，佢落翻嚟嘅時候買，上唔上我唔知，咁佢會彈一下嘅。當佢彈少少嘅時候咧，我就會推噶啦，可能彈咗七八十點至100點，我就會推咗佢。咁我守都係守七八十點嘅啫。咁變咗我推咗嘅時候，咁咪上去咪上咯，上去落翻嚟嘅咪咁都有都有向上嗰下賺咗。如果向上嘅，咁我呢度有賺，咁呢度咪當冇玩過咯，或者賺少少咯。所以嗰個早盤我會咁樣安排啦。26730我會買跌啦，26586我會買跌啦。即係當然啦，9點15分先至開始買啦嚇，睇清楚佢 gap up 幾多啊嘛。OK，跟住暫時就冇咩方向噶啦。咁你話跌嘅第一關睇呢度，第二關睇呢度，係啦。跌嘅話，升嘅話，啊係啊，再講埋。當早餐賣完之後，如果咧佢係行劇本一嘅話，咁我就會上到嚟落嚟震一震，再落，咁我就呢度就會買嘅咯，呢度再會加注咯。然之後就即時入啦，咪食呢度又食啲，呢度又食啲啦，咁睇下會唔會再打落去啦，我唔知啦嚇。而家即時嘅一即時咁開就咁做。如果唔係嘅，我一開上嚟，嘭，再抽上去，再落嚟，咁我咪呢度又買上咯，我咪買上去咯，係啦，嗰個計劃就係咁樣啦。即時嘅話。